Hello，各位，Hi，早晨，我係 Angela 老書啲 President，好高興今日又同你再講點解腸道健康呢個腸道咧個健康能夠令到你咧係會有一個重要嘅轉變，同埋令到你咧係會個人咧會覺得猛震啲啦，同埋咧同埋令到你咧可以覺得好似好攰咧，因為腸道健康亦都令到哇，原來個腸係咪同個腦會可能夠有傾下偈嘅咧？咁今日咧嘅重要點咧就解釋點解第一會有呢個狀況，第二如果你40歲以後嘅人士咧，點解腸道健康更加重要咧？因為如果佢係唔係平衡嘅，佢就會更加令到你咧消化系統失調啦，咁你就覺得壓力好大咧，又焦慮啦，瞓覺唔到啦，同埋咧日日都好似哇好唔舒服咁，唔知點咁。嗱，最近我有個好嘅朋友啦，講俾我聽啦。佢係日日都咧覺得呢個好脹，又唔痛喎，但係脹，有少少好似邊邊痛咁，但係咧搞到佢個人咧就好似好唔舒服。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一個第一個開始咧腸胃唔健康嘅時候咧，消化系統咧就俾啲咁嘅壓力咧令到咁，同埋仲有佢覺得哇瞓覺好瞓唔到，好多時咧夜晚2、3鐘左右又起身。然後咧就4、5鐘又起身瞓唔瞓覺，哇！咁佢個成日一剔第二好似冇晒精神。咁其實點能夠令到你自己咧能夠有一個改變咧？尤其是40、50歲嘅時候咧，呢個情況下更加多機會發生。所以變咗嚟講咧，今日講咗咧，我係能夠希望幫到你咧，係解釋呢啲東西。咁你能夠咧係有一個策略上去改變你生活習慣啦，同埋咧你食嘅嘢點樣啊，同埋咧有咩能夠做到咧係減低你嘅腸道嘅影響，因為個腸真係同個腦咧係好有聯繫嘅。如果你腸道唔 good 咧，你可以令到個腦咧係有好多問題出現，即係變得好攰啦、焦慮啦，呢會見到出嚟，瞓唔到覺啦。咁應該會解釋更多俾你聽。咁今日嘅講座係呢樣嘢。咁其實呢個講座咧係好喎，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令到你能夠更加了解，哇咩嘅腸道健康原來有咁大嘅作用㗎。咁原來呢個就係咁。咁但係今日見到好多朋友咧，係未見過嘅，咁但係我都覺得好重要咧。係我哋講翻，點樣能夠令到你個即係由唔係係一個正常人，但係點能夠令到你咧由正常人去到變咗糖尿患病者，多數咧都 go through 4個 stage 嘅。嗱，4個 stage 裏邊係點樣咧？其實好簡單嘅，第一個 stage 咧就係 LDL 壞嘅膽固醇上升，就 damage 你喺胰島素出嚟嘅 B cell，B cell damage 咗之後咧，弊啦，咁你個糖咧就帶唔翻入去細胞裏邊，因為 B cell 係帶啲糖入細胞裏邊嘅，咁你血糖咧喺血管咧越整越高，嗱，咁 LDL 再加糖咧，你問題開始出現啦，就開始有好多嘅令到血好結啦，就可以 form 好多不同嘅板塊出嚟。嗱，啲板塊咧就塞咗喺血管嗰度咧，咁第時血管咧個地方咧越整越細咧，咁你第二樣嘢咧就血壓會上升啊，呢個第二個 stage，血壓會上升。但好可惜，血壓上升之後咧，你都冇乜感覺嘅，所以你繼續係同樣嘅生活咧，好快脆咧就帶動你去到第三個 stage，就係呢個叫做前期患病者。嗱，糖尿患病前期咧，好多時咧，好多人士咧都係忽然間話俾你，我前期患病啦。咁其實咧，好多女士、男士咧去 health check 嘅時候都 surprise 好驚奇到，喂，我依家前期患病咯。醫生話俾你聽就咁嘅，佢話阿 Sir 你已經係前期患病咯，咁你要開始注重你生活習慣啊，食啲少糖嘅東西啊。食少肥嘅東西啊，要做運動啊，減低磅數啊，要減你 BMI 去到23啊，同埋咧你要開始即係注重身體健康，度下你嘅糖啦，咁令到你咧就知道你唔會係升高咗6.4以上。咁你嘅聽晒啲嘢嘅時候咧，好可惜咧，醫生話我而家冇藥俾你食嘅，只係你要轉咗你嘅生活習慣。好多人都係80%咧聽咗可以做嘢，但係多數咧做下又唔記得咗啦，或者唔做啦。咁好快脆咧2、3年後咧就變咗咩啊？糖尿患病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常見嘅東西。但係當你嘅糖尿患病者嘅時候咧，你只係食咗咁增加上去啫。但係有一樣可以幫你就去糖茶。
尤其是咧前期患病已經知道嘅時候，或者未報前期患病已經知道咧，即係防禦可能夠降低你三高喎。佢裏邊咧有好多嘢係有兩樣嘢啫，其實喺呢個去糖茶裏邊有一個叫番石榴葉，番石榴葉係緩慢咗啲糖入你血管裏邊，咁你少糖入你血管裏邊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好重要就係有苦瓜，苦瓜就增加咗胰島素敏感度，大塊糖入細胞裏邊，同埋咧多餘個糖、多餘嘅膽固醇同埋個鹽喺尿嗰度掉咗出嚟。當鹽、膽固醇、糖掉出嚟咧，你血壓亦都會降低啦，同埋鹽亦都有個你都可能個 detox 啦，所以三個都降低到嘅糖、膽固醇誒血壓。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個咧係一個 natural 嘅食物，食物唔係藥，一個係兩樣都係食品嚟嘅，番石榴葉同埋苦瓜唔係藥，對藥係冇任何嘅反應啊，或者你繼續食緊藥啊，都可以飲呢個茶，能夠令到降低你三高。所以呢個飲品咧係好重要咧，係由依家開始，你未夠有糖尿病之前咧，或者你前期患病之前，或者就算前期患病之前，好似你可以膽固醇高啊、血壓高啊，飲呢樣嘢咧係當然係幫到你嘅即係整體降低你三高。咁如果你降低咗三高咧，你身體一定健康嘅。咁其實我唔係淨係叫你飲茶咁簡單，我公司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幫手咧，就係第一。我喺教育性裏邊咧，幫助你好多東西話俾你聽，食咩低碳水嘅食物同埋低脂肪食物係點幫助你啦，同埋點教你運動啦，每行8000至1萬步啦，仲有控制到你嘅教你點控制你嘅磅數啦。因為如果你磅數減咗10%咧，你就會係能夠降低你1% 嘅 A1C 嘅。咁所以變咗你 A1C 咧降低咗之後咧，咁譬如你係30嘅，你降低即係降低去到23咧，可能你嘅 A1C 去翻由7去翻正常嘅地方，咁呢個係一個好常見嘅東西。咁同埋咧，亦都教你度糖啦。咁每個禮拜我都有一個免費講座，你可以睇翻舊陣時嘅講座咧，係用翻 www.youtube.com 啦，喺嗰度 /@LOUSUTEAHONGKONG/video。我哋呢度有130個 lecture，已經係講及頭先所講嘅東西，5項節目有晒喺裏邊啦。咁仲有咧，有英文版嗰個咧，就等於喺一樣個 YouTube 裏邊咧，就係 @CTTESLOWSUTEA/videos。咁呢樣咧，呢個咧就有440個 lecture。咁其實咧初期嗰啲都係中英對照嘅，所以變咗嚟講咧係一個好豐富嘅東西，令到你多啲了解咩叫糖尿病啦，咩叫血壓高啦，咩叫膽固醇啦，咁能夠令到你更加係好容易去了解去點幫你去能夠多啲知識去俾你身體更加健康嘅。咁嗱，咁點解如我有40歲嘅人以後咧，點解要關注呢啲咁嘅改變個腸胃變化咧？係對我有咩重要點咧？同埋，如果我唔係咁樣，係咪喺情緒上啊，或者係壓力啊、疲倦啊，都會覺得更加差咧？可以講嘅咧係會有嘅，因為咧，如果你喺腸胃健康唔做得好咧，你第一就會感覺到有好多情緒上嘅問題啦，有感到壓力啦，亦都會感到疲倦啦。咁其實咧好簡單，因為第一咧，你係到40歲以上咧，你可以所有嘅消化系統啊已經開始緩慢啦、改變啦。咁身體消化系統改變嘅時候咧，你腸道咧某啲食物咧又唔係消化好喎，咁變咗你腸道就更加係好敏感嘅。你食咩都好咧，咁但係咧你已經覺得好得意咧，就係哇，好似消化唔到咧，咁同埋咧亦都會影響情緒上嘅問題啦，同埋咧整體嘅健康咧更加多影響嘅。所以最緊要咧就係你要真係努力咧，係幫助你係將你呢個腸道嘅健康改變佢，等佢能夠咧更加唔會影響你身體。所以變咗嚟講，你消化亦都更加做得好啲，
咁我會更加講多啲點解係咁嘅。所以好重要咧，第一即係了解咧，原來你40歲以上，如果你係消化系統唔係好掂嘅話，咁你係會影響心情、身體嘅壓力，同埋咧樣樣都好似好唔好掂，唔好似好似朋友咁，成日覺得呢度哇好谷住啊，好唔舒服啊，依咁嘅地方咧係全部係由呢度開始嘅。咁嗱，咁我想講下咩叫腸道咧？OK，咩叫腸道咧？其實腸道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消化系統，尤其是你小腸同埋你胃，我呢啲嘢全部咧係呢個系統開始第一步驟咧，幫你係將你個腸咧喺裏邊係消化你所有食嘅東西。咁尤其是呢個咧係一個可以講為你喺呢個係呢個腸道裏邊咧係你個細菌嘅家園嚟嘅，因為你個細菌呢微生物嘅細菌咧，包括細菌啦同真菌啦，係幫助你咧去能夠令到你啲食物可以消化到啦，咁亦都能夠呢啲咁嘅細菌令到你亦都增加你免疫力啦，甚至咧就能夠可以俾到即係你同你個大腦咧係可以溝通到，喂，我 OK 喎，我個即係食嘅嘢 OK 喎，咁你就變咗好 happy 啦。咁依家再講點解你要變咁 happy 咧？咁所以事實上咧，喺科學家裏邊咧成日都講咧，係個腸道啦，其實係你個第二腦咁滯嘅。點解咧？因為佢呢個腸道咧，如果係做得 OK，養得好好舒服咧，咁咧你個成身都好舒服，亦都話翻俾個腦聽啦，你係 OK 嘅，好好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係好重要嘅，知道咩叫腸道嘅重要性，同埋點解要有一個好嘅消化系統咧？又就係所以腸道喺呢度開始咧係好重要，一定要知道樣嘢嘅。咁你講啦，哇，點解個腦同埋個腸係有一個即係溝通㗎？呢個即係我都唔係好明白喎。OK，咁其實咧真係個腦同個腦同埋個腸道咧係成日都繼續溝通嘅。咁其實佢點溝通咧？就係用佢個神經系統啦，同埋荷爾蒙啦，同埋啲化學嘅信號咧，大家成日都係咁連接。話俾你聽，喂，有咩唔妥啊？咁我如果能夠令到我了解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能夠知道點能夠俾到好嘅腸道嘅健康啦。咁我就唔會覺得個人好大壓力啦，亦都唔會變得我哋有覺得話好唔舒服啊。同埋咧有啲信號上個腦嗰度，喂，你係咪 OK 㗎？如果你係好健康嘅話咧，咁你當然啦就唔會有好多情緒嘅問題啊，覺得好唔舒服啊，唔會影響到你個成身，好似覺得好唔舒服，好似有朋友覺得呢度又好似唔舒服，嗰度又唔舒服，咁做個人嘅方案咧就好辛苦啦，因為佢覺得哇，好似成日好似搞到自己好似好唔掂，咁同埋咧仲有咧，尤其是老人家到40、50至60歲咧，好多時咧。喺大便方面又唔係咁好喎。當你大便方面唔係咁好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個人好似好煩惱，成日想去，話去完之後又再去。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個喺腸方面咧，其實就係真係會令到你即係個人會好壓力好大啦，同埋咧好似屙唔出就好唔舒服啦，成日都覺得呢度又焗住晒啦。咁呢個咧係其實喺腸嘅去個話俾佢聽腦聽嗰陣時咧，係一個好大影響嘅。咁其實我依家再講多啲點解咧？呢樣嘢係會對你一個好重要影響啦。OK，原來咧好多人都唔知道90%咧個血清素咧，即係個 serotonin 咧，係一個叫快樂嘅荷爾蒙咧，就喺腸道咧嗰度產生嘅。嗱，如果你多啲 serotonin 咧，你其實咧個情緒咧就更加開心，仲有咧睡眠咧更加好，又去放鬆自己。但係如果冇咗呢個 serotonin 咧，你嘅情緒咧可能更加緊張，同埋咧你而家腸道係失調之後咧，呢個咧佢慢慢個 serotonin 更加降低咧，咁你就覺得哇好憂慮好大啦，你情緒亦都會降低啦，睡眠又好困難啦，
咁變咗嚟講咧，你整體嘅腸道嘅健康咧，其實好重要咧，係幫助到你情緒好啲、瞓覺好啲，同埋放心放鬆多啲嘅。所以其實腸道嘅健康係十分重要。咁當你腸道唔係咁好嗰時，點會有啲咩即係有啲乜嘢嘅跡象俾你知道咧？嗱，第一，當你腸道唔係咁好，好似我朋友咁咧，佢成日覺得個肚呢度好脹，好唔舒服。仲有咧，好多時咧，佢會有便秘同埋肚瀉。同埋好多時咧，因為腸道唔健康好特別喎，因為腸裏邊有好多微生物咧，就想食啲壞嘅微生物，就要食多啲糖嘅。咁如果食多啲糖嘅時候咧，呢啲壞嘅微生物佢更加多啲壞嘅微生物出現喎，微生菌啊，即係應該多啲 bacteria 微生菌咧，更加咧係會希望多啲食多啲糖。咁你個問題咧就會多對糖嘅渴望咧更加多，即係我想食多啲冬甩啊，食多啲腸啊。咁但係好可惜咧，當你做咗呢樣嘢嘅時候咧，你亦都個營養唔係咁好吸收啊。因為點解咧？呢壞嘅細菌咧就唔係幫你吸收營養，只係將佢食多啲糖嘅啫。但係你個營養嘅吸收咧就唔係正常可以吸得多啲，變咗咧好多時咧你精力又好似唔夠啦。咁唔夠嘅時候咧，你即係唔夠嘅時候咧，思維咧、思考咧、諗嘢咧，會遲鈍咗啦。同埋最大問題好多時咧，仲有叫腦霧啊，個 brain fog 啊，變咗嚟講好似諗嘢諗唔到嘅，腦唔知見咗咁樣啊。所以變咗嚟講咧，喺消化問題咧，係令到你有全身咧都感覺到，同埋有好多信號咧話好唔妥喎啊，因為成日話好唔舒服嘅，腹脹嘅啊，去唔到。啊，有陣時又要便秘，有陣時又要肚瀉，咁幾樣嘢出嚟咧，咁令到個人咧個身體咧都感覺一個好大嘅。咁呢啲咁嘅情緒嘅信號咧，同當然腸道健康咧係十分有相關嘅。點解咧？就係第一，當你係腸道健康唔係咁好嘅時候，失衡咗啦，咁你就會成日覺得好焦慮啦，可能仲有咧感覺好煩躁啦，同埋咧好難即係保持個冷靜啦。好似我好多朋友話俾你聽嘅時候咧，當我好唔舒服呢啲地方，你個人咧就好容易嬲怒嘅，所以話爆炸嗰個嚟。咁有時喺寫字樓啲朋友即係做 executive 都講俾你聽，哇！即係個肚唔舒服嘅時候咧，就令到我自己好容易發猛疹，咁鬧我員工。咁其實呢樣嘢係真係見過好多次嘅喎。所以咧情緒變化通常咧就係引起個腸真係唔係好掂嘅時候，消化都唔掂咧，就開始有發炎啦。咁好多化學物品咧就製造出嚟，咁變咗嚟講咧，呢樣嘢咧就令到你開始咧就感覺好唔妥，尤其是咧你開始好焦慮啦、憤怒啦、睡眠不足啦，咁情緒低落啦，好多時咧就令到發猛疹。咁呢啲嘢喺你個身體嗰度又唔係好掂嘅時候就發猛疹，將呢啲嘢咧可能帶動出嚟咧，就同你個員工或者朋友啦開始又嗌叫多啲啊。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如果你係將你腸道嘅健康令到好啲咧，呢啲咧全部會減少，亦都令到成個人咧舒服晒嘅。咁其實係點解消化系統咧會影響呢咁嘅帶動呢個壓力出嚟咧？亦都令到你哇好唔掂啊！個人消化都唔掂嘅時候，令到即係情緒好唔妥啊咁。咁其實咧，當你消化系統唔好嘅時候咧，身體咧就做一種壓力出嚟嘅，好似你話去唔到大便咁簡單嘅，你又覺得哇好煩喎，係去唔到，我想去唔到喎。咁其實咧亦都影響到一個腸裏邊咧開始好感覺有發炎嘅跡象。咁呢個發炎跡象咧，亦都影響神經整體系統咧，好似哇喂，你而家好唔掂喎，我要準備俾啲嘢咧去打仗喎，咁你就成日都有好似打仗嘅壓力啦。嗱，打仗壓力咧，點解全身咧？如果佢有個叫鬥志壓力咧，即係 fight and fight 嘅時候咧，你第一會令到血糖會上升嘅。咁佢上升嘅時候，但係你唔係準備打仗，就只係因為你個情緒、你個問題咧，令到你多壓力嘅時候咧，咁佢就令到你個鬥戰嘅壓力咧，就令你即係血糖上升啦。咁同埋咧就令到你感覺壓力好大啦。咁亦都唔會放鬆啦，
因為你壓力大，你一定唔放鬆啊。咁你都瞓覺好困難啦，3點鐘成日起身啦，或者2、3分鐘又起身啦，瞓唔翻啦。咁咧變咗嚟講咧，整體係成個身體咧變咗係一個唔會放鬆，亦都你個平衡嘅狀態咧，身體平衡狀態係全部要唔見咗嘅。咁所以消化系統影響個壓力咧，係其實好重要嘅，真係會出現嘅。咁當你有依樣嘢嘅問題出現嘅時候咧，係啦，因為腸道唔健康咧，你會覺得會好焦慮啦。咁咧你好焦慮，好即係好又成日嬲有 stress 啊。咁當你有焦慮嘅時候咧，你個細菌啊，腸道裏邊有嗱，記住啊，喺腸裏邊咧有好多細菌嘅。嗰啲細菌係幫助你做咩咧？係幫助你消化，同埋咧去增加你個呢個抵抗力。OK，亦都話俾個大腦聽，喂，你而家係依家消化好啲，或唔好啲。如果你個腸道嘅細菌係下降咗咧，咁變咗嚟講咧，好多時咧就壞嘅細菌出現咧，就話俾你聽，喂，我要食多啲糖嘅東西。咁咧，如果係多過咧，咁多個壞嘅細菌，好嘅細菌咧，咁呢個又會多變咗咧，你會一個好大嘅問題咧，你焦慮咧就更加係增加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唔係話你出邊嘅事令到你更加焦慮，而係個腸裏邊就 affect 咗你呢樣嘢咧，令到你係更加增加咗你個壓力，同埋你個增加咗你個腸嘅負擔啦，可以講得為。咁然後咧就覺得你本身咧，近時都如果你身體腸道好嘅話，咁你一定係心情平靜啦，同埋好心態啊咁。但係有呢樣嘢發生咗之後咧，你就會令到你自己好掹整嗰個心態唔好平靜啊。咁呢個係一定係咁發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所以變咗嚟講，腸道健康其實對你焦慮同埋心情嘅問題咧，係一個好大嘅聯繫。咁如果你冇呢樣嘢咧，咁你就其實咧就加劇咗你整體嘅身體健康，同埋你個mood 係好唔同嘅。咁其實咧仲有咧，腸道健康咧係會 affect 咗你嘅瞓覺嘅喎。點解咧？因為當你係腸道唔好嘅，你好時瞓覺都唔好嘅。個原因咧就係腸裏邊咧原來有一個激素咧就叫做 melatonin 區黑素。咁呢個車黑素咧係產生咗之後咧，其實係幫助你係瞓覺嘅。但係當你如果冇咗呢樣嘢咧，你個身體唔好嘅時候咧，你就會失調咗。咁呢個咧就 melatonin 咧就會下降啦。咁令到咧你會難瞓覺啦，亦都瞓覺質素唔好啦。咁就呢樣嘢咧，如果繼續係咁咧，你睡眠咧又唔得喎。咁腸道健康咧要更加係會差啲啦，又係可以講係惡性循環。你又瞓唔到覺，咁你個時間咧，你消化都入唔正啦，咁你更多覺得承受好似更多壓力，所以變咗嚟講咧，喺腸道健康裏邊咧，你一定要即係如果令到你瞓覺唔好咧，係有個對你整體咧個身體壓力更加大嘅，所以好重要咧就係真係要有機會俾你瞓覺瞓得多啲嘅。咁但係其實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咧，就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如果40歲以後嘅腸道健康咧係會下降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第一新陳代謝、身體新陳代謝咧係會低咗嘅。咁低咗嘅時候咧，你食嘅乜嘢都好咧，你個速度消化速度咧亦都減慢咗。咁好多人咧，亦都因為身體嘅問題，或者係40歲你都唔喐咁多咧，你活動又唔夠啦，咁變咗嚟講咧，就增加令到你消化系統更加降低。咁同埋仲有咧，好多時咧，我哋亦都好多人係唔係食真係好多叫 natural food 啦，食好多加工嘅食物啦。咁同埋仲有40歲以上，可能仲更加多食嘅藥品啊，即係譬如血壓高藥或者係膽固醇藥
咁亦都或者係亦都有抗生素啊。咁呢啲係全部減低咗咧你腸裏邊嘅益生菌嘅。咁如果呢啲全部係降低嘅時候咧，咁你就好容易咧成個系統消化系統係失調喎。咁尤其是40歲後嘅人咧，喺呢啲咁嘅情況下咧，更加容易咧喺造成一個即係腸道健康嘅唔好啦。咁令到咧你更加係將整體嘅身體嘅壓力咧更加推上去去差啲嘅。所以其實40歲以後咧，更加要知道，喂，腸道健康原來好重要。點能夠保護呢個腸道健康咧？呢個係要即係更加去注重一啲。嗱，我知今日講嘅東西咧，可能係都幾深入嘅，即係唔係咁容易明白啊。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做咗一張圖咧，係令到你更加容易知道乜嘢叫做腸道健康緊要，能夠由唔好腸道一路落去嘅時候，點解你會更加個人咧更加係去攰個 mood 唔好啊，即係個情緒唔好啊。咁其實第一，當你腸道健康唔係咁正仔嘅時候咧，你就會令到你咧係所有嘅消化系統咧有失調。嗱，消化都失調嘅時候，即係話我啲嘢消化唔係咁好咯，又唔係吸收我啲好嘅東西入去喎。咁個腸裏邊咧，腸道裏邊咧就開始有一個叫 inflammation，呢個發炎，好似發炎咁嘅。咁如果發炎咧，就會令到咧話俾個腦聽，喂，你有少少問題喎，腸嗰度。咁你就會開始咧喺個腦方面，因為好多時咧你又瞓唔到覺啦，即係 melatonin 嗰個荷蒙又低咗啦。咁你即係個好嘅荷爾蒙亦都係低咗啦。咁你個情緒咧就會有波動啦。咁有波動嘅時候，你又會覺得好掹憎啦，成個人哇好掹啊咁啊！咁然後咧就覺得你會令到你掹嘅時候咧，你就發脾氣啊，唔係咁個人即係唔係諗嘢唔係好清楚啊，同埋咧好掹啊。咁同埋仲有一樣咧，令到個呢個咧就係壓力開始大咧，咁你個人就好疲倦嘅，哇好攰啊，好攰嚇，好攰嘅時候咧，個問題咧又瞓唔到覺啦，咁你個壓力咧就更加增加。當你個壓力更加增加咧，再進多一步咧，你腸道健康咧更加唔好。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個好講嘅，呢個係即係一個 vicious cycle 連鎖反應嚟嘅。所以變咗一定首先第一件真係要搞掂咗個腸道健康先，然後咧你會令到你自己咧個消化得好啲，咁啊炎症就降低啲，你就可以 change 你個 mood 咧更加正，唔會攰。壓力唔會大，咁你身體咧就一定健康多啲嘅。咁其實你講啊好啦，容易啦，咁點做㗎？你而家嚟緊啦，點做？第一，養成一個健康嘅日常習慣，點樣咧？就係多食啲有纖維食物，OK？因為纖維食物咧就令到你能夠增加多啲叫有好處嘅益菌，即係好處嘅 bacteria 益菌。就幫助你咧喺消化成個腸道嘅消化，咁咧能夠令到你咧更加係容易吸收晒啲好食物，同埋咧你仲要有一個運動，足夠嘅運動，能夠令到腸道咧係會喐，因為你唔喐咧腸道唔係咁喐，你喐咗之後咧腸道更加好啲，會喐多啲，能夠消化好啲。仲有咧要飲夠水喎，如果你飲唔夠水咧，你唔夠能夠令到啲水分咧係令到啲垃圾加埋啲水分咧係可以排泄出嚟嘅喎。如果唔飲夠水係唔夠嘅，所以飲去糖就好重要。點解要教你最低限度1500至2000個毫升嘅水係有解嘅，係幫助你排泄咗垃圾出嚟。咁但係當你有咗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壓力咧亦都好嘅，因為佢而家減低咗你腸道嘅垃圾啦，咁壓力咧自然咧就會幫助你消化系統會更加改善啦。咁所以如果呢啲咁嘅細小嘅東西繼續係做到咧，咁你個身體咧亦都繼續係能夠繼續喺呢度 improve 咗
增加咗你嘅腸道健康，所以令到咧你消化系統更加好咧。咁你壓力啊，成身壓力都有個可以改善嘅地方嘅。咁但係仲有啦，咁如果係有腸道嘅健康食物，有咩能夠食物係能夠幫助你有益你嘅腸道健康咧？嗱，好重要，頭先講咗係有食多啲纖維食物啦。嗱，原來咁重要咧，仲要食多咩啊？蔬菜同水果啊，即係話咧，記唔記得我哋成日都話，一半係全部係菜嘅，四分一係魚類、白肉、白魚或者係三文魚，豬肉就食瘦嘅，唔好食紅肉。咁同埋咧，仲有咧，可以食啲穀米肉穀類或者紅米或者係糙米，因為呢啲食物咧喺四分一裏邊咧係好多纖維，能夠幫助你咧係更加產生喺腸道嘅好嘅益生菌，咁令到你嘅消化系統更好。仲有一個好重要，要食多 yogurt 或者係韓國嘅kimchi。嗱，呢啲咧係兩樣都係幫助你咧增加咗有益嘅益生菌。當你有益嘅益生菌好咧，咁你消化咧一定係好啲嘅，同埋亦都促進咗你個腸道嘅健康。所以可以兩樣咧，你有食記住食好嘅東西，變咗咧係真係有幫助，同埋要有運動啦。OK。咁其實有咩食物我要係戒㗎？嗱，好重要咧，你一定要食啲嘢咧係唔會搞亂你嗰啲益生菌裏邊嘅平衡啦。咁呢啲咧就唔好食加工嘅食物，同埋加糖嘅食物，或者係油炸嘅食物。嗱，呢啲嘢咧全部咧都係有害你嘅腸胃嘅細菌嘅。咁同埋咧，當你食咗啲咁嘅食物咧，你係加劇咗你嘅炎症啦。咁同埋減低咗你嘅消化嘅系統嘅能量啦，就唔好以為哇，我係即係你要記住唔好食咁多呢啲嘢咧，係真係好有益嘅。當然你話哇唔係嘛，我要戒晒佢，咁未必你可以全部100%戒，唔緊要，食些少，但係要一定有好嘅選擇，唔好成日食好多，日日食好多，即係好啲我啲有啲後生仔朋友咁。佢日日真係走去食麥當勞喎，食下之後佢好肥胖啦。咁佢開始咧，如果去到由廿零歲食咗40歲嘅時候咧，佢身體就真係好差啦。開始見到有幾個客人咧，就係即係佢係40零歲嘅 engineer，但係佢好中意食咩咧？麥當勞嘅 hamburger，好中意食佢嘅薯條，好中意飲可樂即係個 Coca-Cola。咁呢啲嘢咧，到40歲嘅時候咧，我見到佢一入嚟嘅時候咧，個肚腩好大，佢好過磅。咁但係咧，佢本身嚟講咧，第一見到佢咧，腸道健康已經我知道一定好多問題㗎啦。咁尤其是咧，我見到佢係咁嘅時候咧，好快脆咧就了解佢糖一定好高。第二佢膽固醇一定高。咁兩上咧，然後 eventually 問下佢個血壓都高，即係三高喺晒度。如果佢做唔到咧，去改到呢啲情況下咧，佢第時咧就一定會 end up 咧做一個好大嘅身體嘅問題啦。咁其實點支持繼續係腸道嘅平衡咧？咁其實好簡單咧，有一樣嘢你要食啲草本嘅養生茶啦，好似飲祛濕茶啦。我哋俾啲祛濕茶咧，係幫助咗你咧，係改善你改善你消化系統，減低你個腹脹啦，同埋促進你血液循環啦。同埋祛濕茶咧，每日咧常咧係成日每日清潔咗裏邊垃圾，能夠令到咧腸道咧更加有效咧去運作。咁嗱，清潔一下係好緊要嘅。如果每日你日都清潔係嘛，你靜下咧，你就一定become一個好健康嘅東西。咁其實點解又飲去糖茶又有祛濕茶咧？嗱，去糖茶好重要咧，就係真係維持你嘅身體健康咧，係減低你血糖啦、膽固醇啦、條血壓嘅水平嘅。佢裏面有兩樣啫，就去糖茶咧，只係有番石榴葉同苦瓜。番石榴葉咧係緩慢啲糖入去個血管裏邊，苦瓜增加咗而個胰島素敏感度帶翻入細胞裏邊，多啲糖
多餘嘅膽固醇同埋鹽咧喺尿啊掉咗出嚟，鹽掉咗出嚟，血壓降低，即係三高降低到。如果你降低咗呢三高咧，其實咧你係身體一定會健康嘅。OK，咁其實啦，最後啦，咁你講下，喂，咁如果係咁講，我應該係點去能夠真係你話齋更加身體健康啊？嗱，如果你40歲以下咧，其實腸道嘅變化咧係會加劇咗，因為樣都可以減慢，消化系統減慢。咁好多時咧，你體內嘅就唔會咁容易平衡呢個變化。腸道咧每天咧感覺都好似有唔同。如果你腸道唔係咁好咧，你情緒啊同埋咧你個緊張啊唔得 relax 啊，會一路慢慢咁出現嘅。所以變咗嚟講咧，你真係要開始咧。要開始有個轉變啦，咁同埋咧就要增加咗腸道健康啦，俾個腸唔會有好多壓力啦，令到你唔會覺得哇個好似你個好即係俾個身體更加呢個唔會失衡啦，你個腸道健康唔會失衡啦，咁變咗如果唔會失衡咧，你個肚脹啊、疲倦啊、焦慮啊、瞓唔到覺啦，咁啲症狀咧就唔會出現啦。咁其實咧，呢個係好重要嘅，你去一定要將佢能夠你個身體更加令到佢有一個腸道健康咧。如果你每日做到呢樣嘢咧，你個一定咧，你生活咧係一定平靜，更加快樂。所以今日咧好簡單係解釋。你有咩能夠令到呢樣嘢俾你做？好簡單，就係頭先講過啦，飲食方面啦，你要有好嘅纖維食物啦、蔬菜啦，唔好食啲即係即係嗰啲 hot dog 啊，好多糖嘅食物啊，donut 啊，咁樣盡量減少啦。跟住飲水啦。同埋做一啲養生茶去濕茶咧，係能夠幫助你咧維持腸道健康，掉晒垃圾走，令到你咧更加輕鬆活絡，咁能夠令到你掌握你身體更加健康快樂。好，今日嘅講座咧講到呢度咁多啦，咁但係多謝你咧 spend 嘅時間係聽我哋講呢個講座啦。記住，其實腸道健康咧，原來係真係對你個多謝阿 Pat 呢個心濕喎俾個心我都 OK 嘅，多謝你。咁然後咧就多謝有幾個朋友都有個心彈上嚟啊。OK，多謝晒。咁啊，其實咧我哋好多人咧都唔了解原來腸道健康真係有個好大嘅 issue 出現嘅。所以咧你一定唔係淨係淨係減低三高咁緊要咁淨係顧住減低三高，但係仲有一樣嘢係要繼續係去promote 你個腸嘅健康。咁頭先講咗食好緊要，運動好緊要，飲多水好緊要。如果做呢樣嘢咧，哇！你身體一定係健康好多嘅。OK，多謝晒今日嘅參與。咁希望你繼續努力，繼續係你能夠令到你身體更加健康。OK，今日講就係咁多啦。如果有咩問題，繼續咧係寫信俾我Andy ANDY@wahfong.com WAHFONG.com 或者俾個 WhatsApp 我85267928891。